家收睇 App EDU 嘅 Math Core 數學必修科嘅課程。咁喺呢一堂咧，我哋會講到喺 quadratic equations 入面咧一啲比較重要嘅 concept 嘅，就分別係第一個我哋會講到 discriminant 判別式啦，同埋第二個咧會透過呢一個題目咧去解釋一下點樣唔用判別式 discriminant 都能夠去 solve 到呢類型嘅題目咧，就係用 graphical method 啦。咁首先咧，我哋第一個 concept discriminant 咧，呢一個會係喺我哋 quadratic functions and equations 入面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 concept 嚟嘅。嗱，佢只係咧好簡單咁喺書入面咧 cover 咗一個好短嘅一條式啫，就係 discriminant 即係呢個三角形啦，就會等於 b 二次減 4ac 嘅。佢亦都有一個好容易去到決定嘅方式啦，就係佢有三個 status， 一個係大過零啦，一個係等於零啦，同埋一個係細過零嘅。嗱，咁相信咧，大家去 plug 呢一啲嘅數字入去 A、B、C 呢三個位咧係非常之容易啦，因為只要我哋睇翻啊嗰條嘅 quadratic function 二次函數佢入面嘅三個 coefficient A 啦、B 啦同埋 C， 咁值得留意嘅就係 C 係-7啦，並唔係就咁7啦，要考慮埋個正負符號嘅。咁當我哋知道咗呢三個 A、B、C 咧，其實 plug 翻落去啊，我哋就會知道到底大過零等於零細過零咧係代表緊佢有幾多個 roots 啦。咁大家應該知道啦，如果話大過零咧就係有兩個 real roots 啦，如果話係等於零咧就一個 double root 啦，而如果係細過零咧就係 no real roots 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佢係講緊 real roots 嘅實根嘅。但係咧，其實呢一個決定 discriminant 即係判別式嚟到啊，佢知道有幾多個 roots 咧，並唔係佢唯一嘅用法嚟㗎。咁我哋可以咧透過呢條題目去解釋下點解咯。嗱，呢條題目咧，佢首先就俾咗兩個嘅函數你啦，而呢兩個函數咧就分別一個係二次函數啦，而一個係直線嚟嘅。佢亦都 define 咗一個其中一個嘅 unknown p 咧係一個正數嚟啦。佢就問啊，到底呢兩個函數之間啊有幾多個 intersections， 幾多個交叉點咧？咁除咗我哋可以話頭先呢個 discriminant 嘅 concept 能夠決定到上面呢條嘅 functions 二次函數到底有幾多個嘅 roots 幾多個根之外咧，我哋亦都能夠知道啊兩條線相交有幾多個嘅交叉點 intersections 嘅。嗱，咁嗰個應用方式咧就係咁樣嘅。我哋首先咧會將呢兩條嘅 functions 咧寫埋一齊啦。第一個步驟就係 2x 二次加 5x 減7。因為佢哋要 intersect 啊嘛，所以咧我哋就會將佢哋互相等於啦，就係 3x 加 p。跟住個步驟咧，我哋就只需要將佢啲 terms 咧去 arrange 一下，令到佢變翻一個二次函數嘅樣就 OK 噶啦。咁當然啦，我哋就會將呢個 5x 減咗個 3x 啦，咁寫咗過嚟呢一邊啦，5減3個 x 即係 2x 啦。呢個減7同埋呢個加 p 咧，我哋亦都會寫成減7加 p 嘅。括住咁注意一啲佢嘅正負符號啦。咁其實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度咧變成咗一條嘅 equation 噶咯。我哋會將兩條嘅函數等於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係一條嘅 equation 啦，等式啦。喺呢個情況咧，其實我哋已經有一條新嘅 quadratic equation 噶啦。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嘅 discriminant 嘅方式咧，去計一計佢到底有幾多個 roots 嘅。咁好簡單啦，因為今次佢個 b 就係2啦，而呢個咧就係佢嘅 a 啦，2係佢 a 啦。而 C 咧就係-7加 P 啦，呢個就係 C 啦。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啊 delta 即係 discriminant 就會係等於2 square 減4 2再乘以佢嘅7加 P， 有個負號喺前面咧，我哋就將呢個負號負得正，咁就 OK 噶啦。咁最後其實計到咧，呢個就係4啦，而4 8就可以出到56啦。呢一個4乘2乘7咧就係8 7 56啦。好啦，跟住咧再加一個嘅 8p 嘅，最後答案咧其實就係60加上 8p 嘅啫。嗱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啊，決定佢係大過零等於零細過零咧，都有一個嘅未知數喺度，係未必咁快決定到嘅。所以我哋就要諗埋啦，因為佢話 p 係正數，所以咧加8乘一個正數咧，呢個嘢永遠都係大過零嘅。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咧，佢哋嘅 intersections 嘅數字咧就係2個啦。咁第一個 concept 其實就 cover 咗噶啦，就係到底點樣可以去到計到 discriminant 判別式啦，而從而透過去大過零等於零細過零決定到佢有幾多個 roots。但係亦都講咗啦，我哋並唔係 limit 去淨係計 roots 嘅，而係咧我哋亦都可以決定到底兩個 functions 兩個函數之間啊，佢哋有幾多個嘅 intersections 嘅。咁個方法咧就係將兩條式去等式咁樣處理啦，然之後再去計一次嘅
discriminant 判別式嘅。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嘅 concept 要 cover 啦。嗱好啦，咁我哋去到第二個 concept 要做嘅咧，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用 graphical method，即係用圖形咧去表示呢個嘅兩條函數，從而揾到佢哋嘅 intersections 嘅。好啦，首先咧我哋會畫咗 x 軸 y 軸先啦。嗱呢一條式咧，因為佢係向上開口啦，而且因為佢 a 係2啊嘛，同埋佢而且咧佢嘅-7呢一個咧就表示緊佢嘅 y-intercept， 所以我哋會知道咧佢嘅 y 字佢係負，而且向上開口嘅。咁其實咧大概係咁樣啦，就冇問題㗎啦。嗱，跟住咧我哋會再決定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3x 加 p 咧，到底係一個點樣嘅直線咧？嗱，因為3咧係講緊佢嘅 slope，即係佢嘅斜率啦，而正數即係向上斜嘅。而 p 咧就係講緊佢嘅 y 截距，因為佢話 y 截距係正嘅情況咧，我哋就知道一定喺正㗎啦。咁我哋唔好理佢喺邊度，總之係正啦。而且咧佢會係向上斜嘅。咁我哋就會知道咧，無論呢一條線啊點樣喐，喺由0嘅上少少開始正嘅情況啦，直到永遠啊佢都會係有兩個嘅交點㗎啦。咁所以咧同頭先咧，你會得出同一個結論嘅，就係答案都依然係 C 嘅。OK， 咁所以再提一次啦，大家如果我哋要計一條題目係問緊有幾多個 intersections 咧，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兩個 concept 去諗嘅。第一個 concept 係比較正統，而且係比較複雜啦，就會係用緊 discriminant 判別式去做。呢個 concept 咧係好需要大家咧去密切留意嘅，因為喺長題目或者短題目咧應用嘅情況都非常之多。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做 MC 快捷省時嘅方法啦，就係用 graphical method 去到表示。咁呢個咧就 require 大家咧係有好深嘅 concept 嘅，對於二次方程同埋直線方程咧都有非常之深嘅 concept 先至能夠應用得到嘅。